大家好，今日係我從佛法中獲得驚人的利益第一輯，好開心我哋請咗4位年輕人上嚟同我哋一齊分享下佢哋學佛嘅心態同埋當中嘅領悟嘅。咁首先歡迎你大家，咁可唔可以大家自我介紹下自己叫咩名啦，同埋你哋個background 啦？我係 Melody 啦，咁我而家係做咗幾年嘢㗎啦，咁而家係喺一個教育系裏面做緊嘢嘅。係，咁我係 Jansen 啦，我而家係一個大學學生，咁我其實咧喺新加坡嚟嘅，所以我諗個方法咧我都係用英文形容好啲，所以我廣東話唔係好好啦而家。Hello，咁我係 Lyrics 啦，咁我就啱啱幾個星期前喺大學畢業嘅，咁我係一個我係一個讀文科嘅一個學生。Hello，我係 Calvin 啦，咁我依家就喺大學裏面做緊博士生第一年。我知道你哋4位咧好細個就已經開始學佛嘅，咁可唔可以講下你哋幾多歲開始皈依㗎？我係差唔多14歲左右。咁我遲你年，我應該15歲、16歲到啦。我應該8歲啦。係咯，咁我都差唔多8歲9歲咁樣開始。咁當時都好細個喎，都係得幾歲同埋10幾歲啦。你哋嗰時點解會開始學佛咧？我可以分享下先啦。咁其實我嗰陣記得係我媽咪叫我去嘅啫，就係話有個法師從美國嚟嘅，就叫我去聽下。咁我一開始都好反感㗎，唔知係啲咩迷信嘢啊。咁我就去到咧，特登坐喺間房嘅門口位，諗住可以快啲走啦。咁入到去啦，咁聽個法師講道理之後咧，突然間叮一聲，就係當佢講到話，其實做人真係好苦，所以點解小朋友一出世就已經要喊咧？咁我嗰下咧就真係好感動到我，因為雖然我嗰陣時初中啦，咁但係我嗰陣時好 emo 嘅，都唔開心啊，成日都覺得人生好冇意義啊，唔知點解要做人啊。咁所以當佢講到呢句嘅時候，我就突然間好有感觸啦。咁當時都有一個道理我好深刻記得嘅，就係話當你嬲一個人嘅時候咧，其實你話影響到嗰個人由自可啊，但其實好多時候你嬲佢，佢一啲影響都冇，其實你係純粹懲罰緊自己嘅啫。咁我當時有一下叮一聲係喎，咁以前可能好多同學之間嘅人事關係啊、是是非非啊，咁就係因為呢一句説話，我就當下放低咗，我就冇再因為呢啲嘢而唔開心。咁我就係因為呢樣嘢覺得佛學原來真係可以好幫到我，咁我就由嗰陣時開始決定要學佛。咁其實開始咗學佛之後啦，咁其實點樣可以令到你更精進同埋咁堅持咁樣去學佛咧？而家仲係，或者Kevin 同我哋傾下啦。其實我就冇你咁有智慧，我10幾歲嗰陣時學係只不過因為我由細個就好中意睇哲學嘅書啦，但係只不過因為我覺得哲學裡面寫嘅嘢中文尤其是特別靚啦，譬如放下就係自在，我就哇好有道理啊！但係其實呢啲係空洞嘅道理，我只會覺得喂好似好有智慧咁所以當媽咪爹哋嗌我不如你都去歸依啦，有個法師從美國嚟咗，咁我就好啦，我去歸依啦，因為我認為佛教其實就係聽一啲咁嘅空洞嘅道理，講啲好靚嘅説話，就係咁樣咯。你當時係15歲，佢係15歲，讀緊中學嘅啫。中學係啦，咁我都係比較 emo 嘅，我就俾呢啲嘢就啱晒我啦。但係咁就係從來一路去到大個咧，一路去到大個，其實知道係有因果嘅，知道係要做人向善嘅，我要放下嘅。但係其實從來我都唔係做一個真正嘅佛教徒咯，就係只不過去到26歲嗰一年咧，我好好彩啦。咁嗰陣時咧，其實我啱啱搬咗出嚟住，我自己一個住啦，我一路都係自己一個住，跟住又去嗰陣時又啱啱開始做嘢啦。咁喺生活方面其實唔知遇到一啲困難咧，我係心裏面一直都放下唔到嘅。咁我好記得有一晚咧，我就瞓咗喺張床嗰度，完全瞓唔着。我從來唔會失眠嘅，但係嗰晚真係瞓唔着。咁我就個心好煩，咁我就突然間就瞌埋眼，就諗起不如我持念6字大明咒，不停咁念。當我不停咁念嗰陣時，突然間我喊咗出嚟。我係從來都唔會喊嘅，因為我自己一個人嘛，我要獨立，我唔可以喊嘅，我成日都咁樣諗嘅。突然間喊咗出嚟，喊到收唔到聲，咁我突然間就醒起，
我感覺到好似有一股加持力，咁我就即刻跑去我佛壇前面，即刻伏低我話：哦，好感恩，好感恩，我好多謝，一定係你加持緊我啦。咁嗰陣時已經停咗眼淚啦，係啦，佛菩薩加持我啦。咁突然間，當我好誠心多謝佛菩薩嗰一剎那，我突然間就喊得更加大聲，眼淚啊、鼻涕，所有全部都流晒出嚟啦。唔知道喺嗰個時候，我就覺得好，即係又好似有一股聲音話俾我聽，喊得大聲啲，喊晒出嚟，喊晒出嚟。咁我真係好感恩咯。當我喊完之後咧，我從來未試過咁開心。我成日因為譬如我同我爹哋媽咪分離，當我重遇佢哋嗰陣時，每一次都好開心。但係喺嗰一刻，我嘅開心嘅程度比重遇我爹哋媽咪開心10倍、100倍。行咗每一步路都係好輕嘅。我好記得第一朝我起身嘅時候，全一啲煩惱都冇，所以我就喺嗰一刻我就好感受到原來真係有佛菩薩加持，原來真係有佛菩薩存在。如果我好衷心咁去求佢哋，佢真係會聆聽我傾訴。咁我就從咗嗰一剎那之後，我就開始覺得我一定要做一個好嘅國家黨，一定要將呢樣嘢帶俾其他人。其實呢件事真係好感恩㗎，因為好少人係真係可以感應到佛菩薩，而你真係可以感應到佛菩薩，同埋你嗰一下真係有一個係覺醒咯。係啊，咁你會唔會覺得係咪因為你細細個開始歸依咗學佛，其實呢個佛種子已經一路種咗喺你嘅心田入邊，咁到你嗰一刻就開始發芽啦。當然一定，因為可能由細到大，可能都知道啦，有菩薩都知道我要生存因果，都知道如果有事可以如果誠心去求，希望可以請求佛菩薩幫忙。但係從來我都唔係好誠心去想，我都冇話好全心去信服。咁只不過經過嗰一剎那，當我有嗰個覺悟嗰個 moment 之後，我就真係將我嘅身心都想交俾佛菩薩，真係好想奉獻去弘揚佛法呢個事業。咁你而家都會繼續努力學習嘅？係啊，一定要，因為太大家真係好非常感恩，一定要。咁其實嗱，咁學佛嘅過程啦，咁其實一定會遇到一啲阻滯㗎，遇到一啲困難嘅。咁你點樣去克服嘅咧？我可以分享一下，因為其實我就係好細個就歸依嘅，咁我嗰陣時係8歲9歲啦，咁其實我諗喺嗰個年紀，其實都係佢媽咪叫我做，我就去做咁樣嘅。咁但係其實我而家諗翻起我嗰時8歲嘅時候，第一次接觸佛教嘅時候咧，其實係我唔肯定啦，我唔知道係因為我純粹好細個咩都唔知啦，定係可能真係有一種因緣定係點樣啦。但係我係真係，我記得我第一次接觸佛教嘅時候，其實已經有一種即係好似係啦，即係會有一種好熟悉嘅感覺，即係我覺得係所有嘢都 make sense 嘅，即係我唔會覺得好陌生嘅。咁我嗰時細個其實係都比較精進嘅，即係我有時譬如我知道要每日都要做功課啊，點我都有做嘅。但係其實越大反而其實我覺得嗰個困難就係在於你越大經歷越多，你學嘅嘢越多，你見識嘅人越多，就反而障住咗你自己咯。就係即係之前大家成日都講嘅所謂所知障咯。我覺得呢樣嘢係都有困住我嘅，即係我越大反而會比起我細個嘅時候冇咁精進。咁其實呢樣嘢都係我好慚愧嘅一樣嘢嘅，但係係咯，但係我都會即係去到而家呢個位啦。咁雖然我有好多嘢都未真係好完全地明白啊，或者好多嘢都仲未做得好好，但係我都覺得我仲係會好堅持去努力去學嘅咧。咁其實就係因為我覺得佛教對於我嚟講就係俾咗一個方法我去解決好多問題咯。即係我諗我嘅人生裏面可能會經歷好多唔開心啊，或者啲咩問題嘅時候，我覺得學佛就係俾咗一個方法我，一個工具我去諗通一啲嘢咁。即係好似平時其實我係一個超級無敵野蚊嘅人啦，我仲係一咬20幾粒，跟住一咬就發到勁大咁樣嘅，所以我不嬲都係好驚同埋好煩惱嘅。但係我記得上個星期啦，我唔知好蠢咁樣着咗短褲去沙灘啦，跟住就一咬就咬到成隻腳都係，但係我完全冇乜感覺咯。即係我覺得嗰下就覺得，即係我會明白，即係呢樣嘢係上世可能帶落嚟嘅嘢，即係我知道呢樣嘢可以還，咁其實都唔係真係帶咗我好多煩惱啫。即係我明白嘅時候，我就可以諗通啲，就我嗰下冇咁煩咯。即係嗰下行我都覺得都要還㗎啦嘅感覺，
所以我就覺得佛教就係俾到呢個即係工具我去，即係當下啲好小事上面都可以即係開心啲、舒服啲咁樣。其實咧去沙灘着短褲唔係蠢嘅。熱啊嘛，咁其實我諗，如果係咁嘅話，你即係呢一刻應該係要多聞佛法，去多聽呢個上師嘅教導，去 keep 住自己學佛嘅初心。因為你頭先講話，我初學佛嘅時候係好精進，好精進，你就要 keep 住呢一個心態，咁一路去繼續學佛。好，Jason 啊，咁喺我哋4位入邊啦，你4位入邊啦，咁你係最後生嗰個啦，係仲係學生啦。咁我知道咧喺班學生或者年青人喺你嘅朋輩嘅朋友身邊咧，成日都會覺得學佛呢一樣嘢咧，可能係一樣好老土或者一樣好迷信嘅嘢。咁你又會點樣同你啲朋友去傾呢個學佛呢樣嘢咧？咁對我嚟講咧，其實不單止學佛啦，你學咩宗教咧，其實喺呢個年代，我就覺得咧，全部年輕人都會成日一聽到哦，你而家學緊佛，你而家學緊基督教咩教都得啦，佢哋就會停一停，就覺得點解你會咁信任一個呢啲 system 咧，呢啲 institution 咧，定呢啲宗教咧？咁其實咧，每個宗教對我嚟講咧，都係一個方法，同明明都係一樣嘅一樣嘅講法，都係一個方法去點樣對付自己嗰啲困難，點樣喺度explain 你哋唔同個 experience， 你哋唔同個自己生活上個經驗嗰啲嘢嘅。咁對我嚟講咧，喺佛教咧，因果咧就係對我係最重要啦。好似佢哋都係頭先所分享嗰啲故事都係有啲唔同嘅。但係好似我係學生咧，我記得咧，我即係新加坡你要讀 A level 呢啲先可以考入大學，先可以繼續讀書嗰啲嘢噶嘛，先可以做工。咁咧 A level 喺新加坡咧係不知幾重要嘅，咁係好重要嘅。咁全部嗰啲學生咧都成日喺嗰一年咧中五、中六，最後嗰年啦。係啦，最後嗰2年咧都會好 stress 咯，壓力好大嘅。壓力真係好大，因為大家知道咧係一份紙咧會話俾你聽，你所有嗰啲你以後嗰啲生活係點樣咯，即係最少係咁樣個情緒啦，你都會咁樣諗。咁嗰陣時咧，我覺得自己係最清醒嘅啦，因為就係因為有佛教咧，就係覺得我自己能夠盡咗力係最好嘅，但係其實個結果咧，你都冇可能控制咯。你喺自己個人生裏邊咩結果咧，你可以控制到，即係好 minimum 咯。你只有能夠做得最好。即係做得 the best you can do 咯。咁我就係因為有佛教，跟住有我嗰啲經驗咧，能夠拎得到，所以就覺得容易啲同朋友 explain 呢啲係我嘅諗法。我覺得我同我嗰啲基督教嗰啲朋友分享我哋個宗教嘅時候咧，佢哋都會講佢哋有咩經驗，都係都係可以拎得到佢哋個宗教裏邊咯。OK，我知道阿 Jason 咧，其實佢係入咗一間好出名嘅大學嘅。咁其實我覺得你個壓力真係好大，但係咧你可以用到一個叫做頭先你所講嘅叫平常心去面對你譬如你讀書嘅壓力啦，或者而家你學業上嘅壓力啊、考試嘅壓力啦，咁其實係一個好好嘅見證嚟嘅。因為阿 Jason 細個8歲開始就歸依學佛啦。我覺得學佛嗰個觀點或者入邊嗰啲嘅教義咧，其實已經係好潛移默化咁樣去影響咗佢嗰個人生觀嘅。贊唔贊成啊 ？Jason？係啊，特別係你揾大學嗰時候咧，我覺得係最大壓力咯，因為嗰陣時咧你一冇學校咧，你就好似冇一個 identity 咁樣咯，你自己不停喺度揾。即係你喺腦裏邊咧，即係，如果入唔到大學咧，我可以做咩咧？要不停喺度 apply，真係好辛苦咯。就係都係要多謝我好有福報都學到佛，都係明白到
最終都會 OK 嘅，你就要好係同你咁樣講，要有啲平常心咁樣對付咯，即係唔得對自己太大壓力咯。係，咁真係好恭喜你哋4位喎，可以細個就已經可以接觸到佛教啦，咁同埋都有咁多嘅得着。咁我哋今日呢一輯咧，其實係講我從佛法中獲得驚人嘅利益嘅。咁我就想睇下你哋4位可唔可以同我哋大家分享下，你哋喺佛法中有啲咩嘅驚人嘅利益咧？你哋想邊位講先啦？睇下文字啦。我知啊。從佛法中嘅到咩驚人嘅利益，就係我明白到原來一切，譬如我講翻我以前睇翻所有嘅，我覺得所有講嘅理論其實都係好空洞嘅。我從佛法中學到咩嘅利益，就係如果一定要修行，其實係要實實在在一步咁去做，一步先去做，先至係真正修行。如果我淨係可以譬如講到天花亂墜，其實係冇用嘅。我要真正去身體力行先至係做到咯。咁呢一個係我從聽佛陀師傅嘅發音從睇唔同佛書又先發覺，原來係真係空洞冇用，一定要實在去做。真係要努力。真係要努力，真係要精進。同埋一定要誠心向住佛陀，一定要誠心去想住佛菩薩，呢個係最重要咯。好。咁跟住就到Melody 我覺得我最大即係呢幾年學佛呢個路途啦，最大嘅一個得着，我會覺得係其實我以前都係即係好似佢哋咁講，啱啱細個學佛嘅時候，覺得唔可以殺生，所以有蚊咬你唔可以打，或者有螞蟻唔可以殺。細個覺得啱唔應該殺嘢啊 make sense 啊，咁就一路去做，但係其實我從來都冇諗過點解要咁樣做嘅。咁所以當朋友去殺生嘅時候，我只可以話唔好啦，但係其實我解釋唔到點解。咁我記得喺我2年前有呢個福報啦，同埋機緣可以去到美國去求見佛陀師傅嘅時候啦，咁其實好慚愧啦，之前咧其實一路咧我都冇認真文法聽唔明啦，又冇睇佛書啦咁樣。咁但係去到美國求見佛陀師傅咧，嗰個星期冇嘢做噶嘛，咁你就真係坐喺度就係咁睇佛書。咁當我睇佛書嘅時候，我先至發現原來有知母呢一個概念。咁知母就係覺得所有眾生其實多生以來都可以係你嘅父母，所以呢個就係點解你唔應該殺生嘅一個原因。咁當我知道嘅時候，我殺生呢件事就變得好理所當然，就係我由心而發地，我唔想殺呢個生，而唔係因為媽咪話唔可以殺生。咁所以呢個會係我會話我呢幾年嚟學佛最大得着嘅一樣嘢，就係其實佛教裏面嘅所有嘢都係有解釋嘅，而唔係盲目地跟隨去做。即係所有嘢都得到一個解釋。係啦。好，咁到 Jason 先。咁我好似從頭先咁樣講咧，都係我係覺得最喺佛法得到嘅，對我嚟講最好就係能夠即係對某一件事咧都可以用盡量咁樣理解都如果我想要嗰啲嘢得唔到咧，都係有自己個原因嘅。可能我而家唔明，到時可能唔明嘅。但係都要知道，係你係要成咗自己個果咯，即係有前個因緣即係唔熟啫，係咯，我覺得咁嘅。同埋唔好咁執着，係咪？係咪？即係有時即係可能好容易會放下啲啦，即係唔好咁執着咁啊。咁到 Lyrics 啦，咁其實我覺得我最大嘅我最大嘅利益。咁其實我覺得我係最大嘅利益咧，就係咁其實係即係呢個係我嘅性格啦，咁再加埋可能我讀嘅科啦，咁我就係比較一個好容易諗好多嘢嘅人嚟嘅，即係我係永遠都成日打交嘅喺個腦裏邊。如果諗到呢個嘢係啦，我如果諗唔通呢個嘢，我就轉到無極限咁樣，即係到一個位就係咁樣。咁我覺得佛教就係即係好似我之前頭先咁講咁啦，咁其實都係好相似，就係俾咗一個方法，俾咗一個工具，我去真係可以靠自己咁樣去真係唔係靠自己，即係有個工具去令到我自己可以慢慢諗通一啲好多唔同嘅嘢咁樣咯。即係可能之前我好多時候我可能比較即係好聽啲講句就係我好想幫人啊，但係
好聽呢個句，我就係一個控制狂咁樣啦。咁就有陣時，譬如有啲朋友有啲咩問題嘅時候，我會想俾意見佢嘅時候，我就會好即係我就覺得我覺得你應該要咁樣做咯，咁樣係對你最好㗎咁樣。咁可能當佢聆聽我講，或者佢唔聽我嘅 advice 嘅時候咧，可能我就會好激氣，我就點解你唔即係點解你唔聽啊咁樣。咁但係我開始慢慢地發現，其實好多時候呢啲嘢係要好靠一個人去領會嘅咯。就好似等於我做咗一啲行為，可能媽咪會同我講話我唔應該咁做，但我一直都聽唔到，聽唔落去。直到佢有一日突然之間有一下，佢再同我講翻同一句嘢，但反而唔知點解嗰一下我先至明白，咁我就可以做到。咁我所以佛教就可以幫到我嘅時候，喺呢啲情況底下，我就可以亦都明白其實每個人嘅路途都唔一樣，每個人嘅決定都有唔一樣，都有佢嘅原因。而我要做嘅嘢係專注喺自己度啦，同埋如果我想幫其他人，我要做咗，我要盡咗力，咁我就得啦。頭先咧，我哋就聽咗4位年輕人啦，分享咗佢哋學佛嘅心得啦，同埋佢哋得到嘅驚人嘅利益啦。咁其實大家都會覺得咁細個學佛，其實係咪真係有用㗎？佢哋8歲歸依，係咪真係可以領略到佛教入邊嘅教義啊嘅道理啊？咁但係聽到佢哋嘅分享之後，就大家覺得唔係喎，原來咧咁細個學佛其實真係可以得到好多嘅利益嘅喎。咁喺佢哋人際上啦、學業上啦、工作上啦，其實佢哋都頭先都講咗俾我哋聽，佢哋點樣可以用佢哋嘅佛法學到嘅方法去處理佢哋日常嘅生活上嘅問題嘅。咁作為父母咧，其實我哋最希望就係我哋啲仔女第時長大咗之後，喺佢哋嘅工作啦、學業啦、婚姻啦，咁都可以一切都可以順順利利嘅。咁而佛法就正正係可以俾到一個方法，佢哋可以面對呢啲生活上遇到嘅就算係難題啊，或者一切嘅嘢，佢哋都可以用佛法去解決嚇。咁所以我哋作為父母嘅話，其實如果你哋有小朋友，其實我真係好鼓勵，可以大家可以俾佢哋從細個可以開始去學佛，將呢個佛教嘅種子一早可以種入佢哋嘅白色心田，到佢哋長大咗之後，咁佢哋就會可以精進咁樣學佛，成為一個好好嘅佛教徒。多謝大家今日收睇《我從佛法中獲得驚人的利益》第一輯，亦都好多謝我哋呢4位年輕人啦，今日上嚟同我哋分享佢哋嘅心得嘅。咁我知道你哋4位咧有一個頻道嘅喎，咁可唔可以同我哋介紹一下咧？其實咧，我哋有一個英文嘅頻道嘅，咁就係因為我哋4個都係由細個開始學佛長大啦。咁但係其實路途上面都會遇到好多人生唔同嘅困難啊、經歷啊。咁以我哋4個佛教徒嘅角度，去同大家一齊分享下，幫助大家點樣可以從呢個佛教嘅或者佛學嘅一啲道理啦，去了解、理解同埋處理我哋人生上面唔同嘅困難嘅。咁所以咧，如果你有興趣啦，想聽下我哋4個以一個好輕鬆搞笑嘅形式咧，去講下啲人生上面嘅一啲唔同嘅見解或者一啲唔同嘅學到嘅嘢啦，咁就記住喺我哋下面應該有個連結嘅，會喺呢度出現㗎啦。咁咧就撳入去啦，同埋同你哋嘅朋友可以分享。